禾稈草煨鵝我哋食過，呢個師傅攞啲香茅同埋龍眼葉嚟煨，唔知咩味道呢？一講起英德呢，我覺得特別親切嘅，因為我係韶關人，英德同韶關曾經就一家。你睇嚟咗呢度食乜嘢？呢全部大青喎，師傅捉鴨啦，一勾佢條頸，你睇下靚唔靚？佢老啊，啊夠老啊，啲毛已經夠晒啦。都老啊，啊，啲尾睇啲翹起未？誒可以啊，點整啊一般？烤啊，烤啊？哦，你喺嗰度，咯，誒起煙啦，你睇你搞咩？呢度做咩啊？煨鴨啊，煨鴨啊？係啊，啱我師傅話烤鴨，煨鴨嚟㗎，你擺啲咩煨啊？我啲新鮮嘅龍眼葉啊，龍眼葉，香茅草啊，哦，啊，嗰度分㗎，好靚㗎，即係火味啊，煨出嚟再燜翻佢係嘛？對對，仲有咩啊？我見裏邊，柴火飯啊，哇呢度唔講你以為去咗台山啦？柴火飯、柴火雞飯啊？柴火雞飯，哦，真正人間煙火氣啊！調好味嘅，嗰啲唔係辣椒吧？呢度唔係，呢啲係紅蘿蔔。哦，紅蘿蔔粒，係嗰隻鑊轉嚟轉去啦，真係玩火啊呢度。仲有咩食喺度？仲有我嘅雞啊、鴨啊，仲有啲山水魚啊，山水魚，啊，仲流水嚟㗎，仲有煨豬手，仲有豬手，係。睇下啲師傅點樣煨佢嘅鴨同埋豬手先。呢個時候咧，就加翻啲新鮮嘅龍眼葉啊，要嗰啲味係嘛？要嗰種味辣，加入呢啲咧，零舍香好多噶啦。嗯，而家喺城市啊，冇得呢啲咁嘅柴火搞啦。大大火又唔得喎，哦，就要嗰啲煙燻味啦。就係要佢煙啊嘛，唔係要火啊嘛。嗰啲你自己吊水喎，等於係。係冇錯啦。跟住有啲水啊流埋落呢個塘去啊，上面山上嚟嘅水。跟住好。哦，睇下裏邊有咩先。啊，已經變咗色㗎咯。哦，呢隻係鴨嚟嘅。過多10分鐘就 OK 㗎啦。嗰邊嗰啲咧，嗰啲係豬手。豬手係好豬嘅，好豬手嚟嘅。時不時就要吊起身嚟望下啲呵。禾稈草煨鵝我哋食過，呢個師傅攞啲香茅同埋龍眼葉嚟煨，唔知咩味道咧？咧我哋見過氹仔魚，呢個嚟到我哋英德嘅氹仔啊 OK 㗎啦。出爐啊！睇下呢個咩風味啦，哇，好靚仔啊！呢種其實就分到個表皮熟啫，係嘛？係。我哋今日燜呢隻都燜呢隻咧，我係想食翻個清淡啲嘅鴨，攞翻個地膽頭嚟蒸翻個青頭鴨，跟住燜呢個豬手。你不食狗肉咧，有胭脂狗味，但係你食呢一隻煨豬手就可以食出狗肉嘅味道。呢層豬皮嘅時候就好濃郁嗰種煙燻味道，咬落啲皮咧 Q Q 彈彈。成隻豬手最靚咧就係呢種，佢哋潮汕人叫4點金呢個位置。幾乎所有呢啲煙燻嘅菜咧，最出彩就呢層皮，呢種煙燻嘅味道係俾你有記憶嗰種嘅。豆腐、雞飯嚟啊，擺晒落去啊，唔怕。咁飯先撈埋一齊咯喎。撈啊！撈下。啊！煮得好乾身，唔錯唔錯。全部你哋自己養嗰啲雞啊，呢啲係。自己養嘅，後生養。我哋以前食嗰啲雞飯咧，都係飯同雞分開上嘅，佢呢度同你撈埋一齊。試下我哋英德嘅柴火雞飯，一啖落去，食到飯，食到飯焦，食到雞肉。嚟到呢度咧，佢哋唔會馬虎嘅，就算做雞飯都好，都會用靚雞同你做。隻雞皮彈牙夠晒日子啊！啲雞汁已經全部滲晒落呢個飯裏邊去。呢個蒸完飯嘅雞咧，仲係可以保持呢個皮脆嫩滑。英德嘅每一個鎮其實都有佢嘅美食嘅，例如講九龍有豆腐啦，西牛有麻竹筍啦，英雄有紅茶，泥溪有河鮮，水邊有燒豬，仲有好多嘅。雖然呢個唔係九龍嘅豆腐，但係英德嘅豆腐都唔差嘅。豆腐係豆香味好濃，你食落去嘅時候係好滑。啲靚鴨咧就用最簡單嘅燃油地蛋頭一蒸佢，濃縮嘅全部喺呢蛋汁裏邊。要嘅就係呢啖味。老闆話呢隻鴨養到200日，差唔多。
鹽出百味啊！只需要鹽就可以將呢個鴨嘅品質提升出嚟。最緊要咧，仲有一個靚靚嘅花生油。即使啱啱有個雞飯，我仲係忍唔住用呢隻汁撈翻碗白飯。地蛋頭蒸青頭鴨呢種味道係可以留喺你深刻記憶裏邊嘅，食過難忘啊！豬手88，豆腐35，鴨108。呢啲農莊你睇，自己養雞、養鴨、養魚，種青菜，出嚟玩呢地方咪啱咯〜